大家好啊，又係我聰仔喎。今日同大家咧嚟到大灣區一個我哋好熟悉嘅地方，深圳，仲要係羅湖關口一個新嘅商場貿易天地，食呢一間撈鮮門火鍋。咁呢度嘅食物咧係逐碟計算嘅喎，咁就唔會有浪費嘅情況咯。食幾多就拎幾多，咁就最好噶啦。咁呢度主打都係啲海鮮啊，一啲手切肥牛啦。咁呢度嘅食物咧都係好乾淨、好企理，一啲需要處理嘅食物佢都係處理得好乾淨喎。咁亦都會有好多火鍋以外嘅食物啦，一啲水果啊、刺身啊咁樣樣咯。就算係佢肥牛嘅種類都已經好多款啦，已經。好啦，精美嘅海鮮嚟啦，龍蝦啦，一啲花竹蝦啊，好靚嘅蟹啊，全部都洗得乾乾淨淨、企企理理擺晒喺度。仲有啲蔬菜啊咁樣樣，所有食物都係新鮮即場 review 嘅。一啲雜錦嘅配料啦，我哋香港人最中意食嘅丸類啦，一啲蝦滑啦咁樣樣，佢都係有嘅喎。好啦，咁個湯底一人一鍋咧，又乾淨又衞生，最好噶啦。自己中意點樣烚就點樣烚，唔使理隔離喎。好啦，咁臨咗整多杯雪糕，今日嘅介紹到呢度啦，都差唔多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